哇！啲大閘蟹你就咁攞去蒸啊？哎呀，咁樣先原汁原味夠鮮甜喎。係咁整出嚟啊，甩頭甩骨㗎。你睇下你啊，咁樣蒸出嚟嘅蟹，水汪汪仲要甩手甩腳，咩鮮味都冇晒啦。大閘蟹你想佢原汁原味又鮮甜，鹽焗呢個方法嘅話，記得抹低佢啦。嗱，大閘蟹呢就係叫湖蟹，但係屬於淡水蟹，所以呢佢泥都好犀利嘅喎。我啲大閘蟹啊，呢啲毛嘅位置、鉗嘅位置同埋啲窿窿罅罅位置，記得攞牙刷呢去擦乾淨佢。佢含泥嘅，當然品質越靚嘅大閘蟹，佢含泥呢就越少。咁啊，為咗食得健康呢，麻煩啲都冇辦法嘅。嗱，每隻都擦一擦佢，蟹槓嘅位置有毛㗎嘛，擦乾淨佢。啲咁新鮮嘅大閘蟹呢，攞冰同水浸住佢，放落保鮮櫃，浸佢10分鐘，浸勻佢就 OK 啦。準備一隻呢無油無水嘅鑊，將海鹽呢倒落去，炒香佢，炒到鹽呢噼噼啪啪響啦，有少少黃黃地淺黃色啦，咁證明呢佢內部溫度呢已經達到120度以上㗎啦。咁就可以我嚟焗蟹㗎咯喎。趁啲蟹呢仲係暈緊未醒嘅時候放落去。嗱，呢個動作要快啊！嗱，聽到叭叭聲響㗎啦，俾少少廣東米酒，吸蓋，先焗佢3分鐘，瞬間蒸翻熟佢，令到神經壞死咗啦，咁佢就唔會跌手跌腳㗎啦。嗱，3分鐘打後呢，佢未完全熟透㗎喎，半熟啊，千祈唔好焗熟佢。呢時候呢，我哋夾起身，我哋幫佢剪開封印。好啦，我哋進行第2步。海鹽兜一兜佢先，兜均勻佢。準備一兜仔，裝起部分，將大閘蟹呢個殼向下，屎忽向上，反轉咁放，防止呢陣間蒸熟咗精華會流失啦。咁再喺面呢，每隻蟹鋪翻一塊薑片，去除咗多餘嘅寒氣。我重新將呢熱嘅鹽呢鋪翻落面度，保持中慢火，再俾多圈白酒，吸蓋，焗7分鐘就有得食啦。時間到，睇下咩情況先。嗱，通過啲燒酒咁樣焗佢嘅話呢，就已經冇晒酒精啦，揮發晒㗎啦。咁樣分開2次蒸嘅操作呢，第一佢唔會斷手斷腳，第二話個精華呢仲未流失。咁整出嘅大閘蟹呢，乾身得嚟呢，甘香鮮味呢又可以有所保留喎。最緊要攞隻海鹽去焗佢嘅話呢，佢唔會死鹹，係突出佢海鮮呢嗰種鹹鮮味，哇，就好正。哇！啲膏位可以怎啜得到嘅，而且比清蒸嘅話更加鮮、更加真啲味道。咁簡單，喺屋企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咯喎，田碌姐啊！哇！發瘟，你做咩攞鹽揦我條線啊？哎呀，唔落啲鹽落去點你啲散出嚟啊？條線都未劏啊，你就落鹽去揦佢？你亂成晚啊，都仲有潺㗎嘛？我哋廣東人整盤龍鱔呢，只有2個標準嘅啫。第一，豉香要夠；第二，條線要夠爽。學似我咁樣處理條線嘅話呢，就點整都好食。第一步，放血，用廚房紙或者乾嘅布揸住佢，就唔會跣到成手係㗎啦。跟住呢，喺個頭同頸之間嗰個位置嚟一刀，切斷佢個頸骨，咁樣呢，佢就放血放得乾淨啦。嗱，佢未瓜嘅時候呢，佢放血先放得乾淨嘅喎。咁啊，趁佢而家放緊血嘅時候呢，我準備生粉同埋鹽放落去，揦佢，攞廚房布或者廚房紙呢揸住佢，跟住呢清洗下。嗱，千祈唔好用滾水，用70度嘅溫水或者熱水去淥一淥佢。咁佢淥瓜咗之後啦，就唔會再攞去潺㗎啦。我哋呢就攞乾嘅廚房布或者廚房紙去掠佢，將啲潺呢滅走佢。咁廚房一般呢都用刀刮走啲潺佢嘅。咁但係如果冇咁嘅刀工嘅話呢，就攞廚房紙掠佢幾次就好乾淨㗎啦。嗱，清理到咩程度呢？用手揸住佢係唔會跣手嘅，咁證明啲潺呢就處理得乾淨㗎啦。跟住呢，喺屁股嘅上方嚟一刀，將2隻筷子呢插入個內腔裏邊度，旋轉佢3、5、7下，直到呢佢內臟分離。跟住呢，用筷子夾翻出嚟，咁呢條黃鱔呢就清理乾淨啦。嗱，鱔呢就唔用斬嘅，聽啲師傅講呢係要切佢先可以去到骨刺㗎喎。咁切幾大嚿呢？咁大概1隻手指闊或者再幼啲就入味啲，好似咁樣就 OK 㗎啦。咁樣呢就可以落醬去蒸佢咯喎。哎呀，明仔梗係唔係啦，條鱔都未過冰火兩重天，豉汁唔入味啊，條鱔啊唔爽㗎。改好刀嘅白鱔呢，放喺冰水裏邊浸佢10分鐘，咁樣蒸出嚟嘅白鱔呢，就豉汁入味呢，肉質爽滑啦。條鱔呢仲浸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先準備下靈魂醬汁先，蒜蓉都要夠多啊，寧願多都唔好少。少少嘅辣椒打搭香，提一提個鮮味，陳皮粒去腥增香，2湯匙嘅豉汁醬，其他咩醬料都唔使落，淨係補啲糖落去提一提鮮味，俾少許嘅花生油撈勻佢。嗱，個冰水嘅鱔呢，記得吸乾多餘水分。想條鱔豉汁好入味嘅話，記得撈好再放醬落去。我哋俾生粉呢多啲都唔怕，咁樣呢就唔會瀉油瀉汁。再俾生油，嗱撈勻佢，要等油呢同生粉呢充分包裹住盤龍鱔呢每一寸肌膚，咁樣啲盤龍鱔呢就入味均勻，就唔會瀉油瀉汁啦。將調配好嘅豉汁醬倒落去。繼續撈佢，嗱，記得啊，每一啲窿窿罅罅嘅位置呢，都要用醬呢嚟包裹佢，因為我哋預先落咗生粉啦，所以佢醬呢着味呢就比較均勻啲啦。嗱，入好味之後呢，我就輕輕咁樣醃佢10分鐘，將醃好嘅鱔呢從頭擺到落尾，旋轉咁樣將佢盤起身，個頭仔呢趌起身，跟住呢背脊向外。個腩位向內，將剩低嘅醬汁呢淋翻上條鱔度，滾水落鑊蒸10分鐘至15分鐘，就取決於你條鱔有幾大啦。嗱，叮當時間到啦吓，嗱，咁呢個盤龍鱔呢就大功告成啦。食之前呢，俾翻啲迷人嘅蔥花落去，咁就可以開隻咯喎。嗱，咁樣整出嚟啲白鱔呢，肉質爽滑。而且啊，個豉香味啊已經入晒骨㗎啦，所以每一啖嘅話都豉味香濃，又鮮又香。尤其係呢個豉汁醬呢個味道比較和啊，所以我哋冇落鹽啊，又冇落豉油，其他誇嘅嘢落去，就咁整2斤就搞掂晒㗎啦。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咯喎，田碌姐。8溫啊！你整扒菜膽唔飛水直接落炒？唔係啊嘛，你生菜都要飛水。你咁樣整出嚟嘅生菜啊，唔單止軟爛爛啊，仲一啲都唔爽甜啊！喺屋企啊整生菜啊，你唔想水汪汪又要有口感嘅話，嗱，
點樣處理好講究嘅喎。呢個視頻記得睇清楚啦。嗱，買翻嚟啲生菜咧，外邊老咗熱爛葉咧，我哋唔要，搣開佢。呢道菜咧，我淨係要個菜膽嘅啫。嗱，菜膽咧保留到咩程度咧？保留到剩翻一攬呢個心嘅位置，係最爽甜嘅。跟住咧就進行改刀，菜膽切走頭部、尾部位置進行修改，兩個斜刀，嗱，切成咁樣，留起備用。首先燒滾鑊水佢，嗱，燒到大滾啦，俾多啲油落去。所謂油多不傷菜，嗱，越多油咧，陣間烚出啲菜咧，色澤就越靚。水咧落少少嘅底味，糖唔使落咁多，因為咧生菜自帶甜味嘅，鹽可以俾多少少。嗱，呢度咁多生菜，唔好一次過車晒落去，我哋分開一汁汁咁樣放落去。嗱，攞個鑊鏟咧，輕輕佢，數幾秒啊，數佢20秒，保持水滾，撈翻起身。你睇而家啲菜係咪又青綠又脆香啊？俾少少麻油，落幾滴豉油落去，或者花膠醬，你睇係咪好正啊？咁樣整啲生菜係咪又脆綠又香甜啊？咁菜膽咧就同樣嘅方法啦，但係咧一次過唔好落咁多，唔夠油就要補油，放落去。我哋用彈嘅方式，咩叫彈啊？即係一路翻動佢，一路滾佢。喺我哋粵菜烹調裏邊，呢叫彈。嗱，咁樣彈到佢咧柔軟啦，開始脆綠啦，顏色越嚟越亮澤啦，就可以撈起備用噶啦。放埋一邊備用嘅時候咧，記得要隔乾水佢，預防咧放嘅時候咧佢會借雞，就會變軟泥泥出水噶啦。嗱，浸好嘅花菇咧，我哋記得揸乾嘅水分，放起佢留起備用。嗱，呢一啲浸過花菇嘅水，記得留起備用。熱鑊冷油，放入鵝油。花菇咧同鵝油係絕配嘅，有條件就用鵝油啦，跟住退其次嘅就係雞油啦，咁最後咧豬油都可以。爆香油之後啦，放薑米、蒜粒、浸好嘅花菇，好啦，爆香佢。爆香嘅過程裏邊咧，啲花菇咧就會吸飽嗰啲動物油噶啦，咁樣整出嚟咧就特別香啦。調翻慢火，整幾滴鬼根味落去，激發香味，將佢啲酒氣咧炒走佢，剩翻香味嘅時候啦，落糖、鹽進行調味。屋企咧有條件嘅話咧，就用呢隻花膠包汁醬，因為咧呢啲包汁醬嘅話同花菇啊啲菌菇類嘅咧係非常之搭嘅。好啦，兜均勻佢，俾少少豉油咧進行調色，豉油咧就純粹調色作用嘅啫，千祈唔好俾多吓。如果有老抽啊，俾老抽，浸個花菇嘅水倒埋落去，咁調翻大火，重新煲滾，吸蓋燜佢個半鐘。如果冇時間啦，又想方便嘅話，水滾之後倒落電飯煲度，撳煲飯鍵，得閒嘅時候咧攞翻出嚟翻撻佢就零舍香噶啦。將燜好嘅花菇咧放喺上邊，擺靚仔佢，燒紅隻鑊佢，將啲醬汁咧倒翻落去，將浸好嘅花膠倒埋落去，騰啲湯咧煨一煨啲花膠，花膠吸收湯之後咧就有味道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就進行調味咯，補少少鹽。嗱，色水唔夠咧就老抽嚟炒。嗱，咁樣滾住佢，大概係5分鐘到。太耐咧啲花膠咧會謝雞啊，冇口感噶咯。撈起備用吓。將啲醬汁咧收至濃稠。如果唔夠濃稠嘅話咧，我哋勾個芡佢，俾少少明油亮芡吓。嗱，食之前咧，將收緊嘅醬汁咧淋翻落啲菜度。嗱，咁樣整出嚟香菇扒菜膽咧，生菜咧又清又甜又爽口，香菇咧佢索晒啲鮑汁嘅香味啊，所以咧佢係又鮮啦又香嘅喎，而且最緊要鹹淡適中啊嘛。咁我哋花膠由於個烹調時間冇咁耐啊，所以咧佢已經吸收咗啲醬汁味，但係又可以保持原先嘅口感，清淡得嚟咧又香又鮮喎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傳統廣東嘅粵菜扒菜膽啦，做起身啊係非常方便噶。學識咗嘅話，自己喺屋企試下咯喎。唔該。哇，明仔，你攞個豬脷脊肉做咩啊？蒸肉丸啊嘛，瘦肉咪啱晒咯。係，你咁樣整出嚟肉丸啊，又霉又柴，一啲都唔爽口噶。咁應該用邊一個位置啊？你想整出嚟肉丸咧，爽口彈牙又有化油嘅口感嘅話，嗱，邊一個部位咧就非常之關鍵啦。做肉丸或者用嚟炒嘅話，你想佢咧整耐咗都唔會柴咧，就盡量用到第一刀，我哋叫鶯歌嘴，又叫梅頭肉。嗱，喺我哋麗朗市場咧，佢會幫你起好咗啲肥肉嘅，就比較良心啲。唔知你哋個市場係咪咁啦？咁你想要翻嚿肥肉咧，你要問翻佢攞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做肉餅嘅話咧，就盡量用手剁，先切片就後剁肉，咁樣做出嚟嘅肉餅咧就有口感，肥瘦比例咧就係7:2。嗱，千祈唔好用攪機攪啊，啲纖維打斷晒咧，啲肉丸咧就唔爽滑嘅咯噃。嗱，剁到咩程度咧？好似火柴頭咁細，不但止佢已經開始有泥狀噶啦，但係啲纖維咧仲黏埋一齊啦，膠性好強嘅。咁呢個程度咧就可以留起備用啦。好，肥豬肉咧就切細粒，肥豬肉咧唔係冷痿嗰啲豬肉喎，係用翻鶯歌嘴皮上邊嗰塊肥豬肉。呢啲豬肉咧佢有化口感啦，而且咧食落係爽嘅喎。嗱，調味好簡單嘅啫，但係啲肉丸啊、肉餅呢啲唔好試味噶嘛。咁就1斤肉咧，按照4克鹽嘅一個比例咧去放，就唔會過於鹹噶啦。鹽同糖嘅比例咧亦係1:1，再俾蠔油咧進行提鮮，就大概係8克左右。生抽咧可以提高食味，同埋咧提高佢色澤，但係不宜放多。咁大概咧同鹽一樣，一匙羹仔咁多就可以噶啦。仲有俾啲胡椒粉，可以去腥提一提香。嗱，唔需要多吓，但係咧要放少少。再將馬蹄啊同其他食材
倒埋落去。通常呢，要令到肉丸膨脹有空氣感嘅話呢，酒樓啊或者係其他食肆呢都會落啲鹼水落去嘅。但係呢，佢某個程度嚟講呢，會破壞肉嘅香味同埋鮮味嘅喎。咁我哋今日用咩呢？用淮山粉，大概呢就放40克左右，即係2瓶羹。好，開始撈佢。嗱，咁撈嘅時候呢，除咗要令到佢啲味料均勻之外呢，我哋俾啲薑葱水去，令到佢呢有去腥增香作用。嗱，咁薑葱水呢係放幾多呢？大概呢係50毫升至70毫升，多或少嘅話呢，就睇自己酌量去減啦。你想肉丸實淨啲嘅話呢，你就放少啲；你想肉丸呢比較 Q 彈啲嘅，咁你就放多少少水，就咁順住一方向撈佢。呢個時候呢係為咗令到佢味料呢着味同埋均勻。嗱，就係咁樣一路旋轉，一路咁撈佢，撈到呢啲豬肉呢，佢從原來嘅發白，因為我哋放到蠔油啊、豉油落去嘛，開始有啲紅紅地啦，有啲金金地、黃黃地啦，咁證明呢就已經係撈得比較均勻噶啦。咁我哋呢就打佢，咁要打幾多下呢？咁樣要打到呢，佢完全呢啲纖維感溶於肉泥度，睇落去好似似肉芡咁樣，從肉粒呢變成肉泥咁樣。嗱，啲肉丸呢就夠滑啦。準備一塊呢烚好咗嘅荷葉，咁就更好出味，更加清香啦。嗱，咁啲肉丸點整呢？攞隻手去揸佢，揸到之後呢就擠佢，擠咗呢攞佢出嚟。咁至於大細嘅話呢，就睇你個人而定啦。啊，呢個冇標準嘅喎。嗱，咁就擺好佢，揸佢，擠佢，攞隻手呢慢慢將佢定一定型。好啦，咁擺好佢咁得啦。啲肉丸呢就盡量唔好黐埋一齊，要留有空間。咁整得熟嘅時候呢，就熟得均勻啦。滾水落鑊，保持大火，蒸佢10到15分鐘。嗱，蒸好肉丸呢，撒翻啲迷人蔥花，整色整水。如果覺得唔夠鹹嘅話呢，放幾滴蒸魚豉油落去，添加個食味，咁樣就大功告成噶啦。試試先。嗰啲肥豬肉呢會有化油感覺，由於我哋攞馬蹄啦，又落到少陳味落去，香味夠之餘呢，食落去好清爽，一啲都唔油膩，而且唔好驚食肥豬肉嘅人啊，咁樣食法嘅話，都食唔出有肥豬肉，越食越香口嘅喎。而且自己屋企人整嘅話呢，放嘅都係健康嘢，唔使驚話好似出邊啦食嗰啲不知名嘅嘢啊嘛。嗱，簡單易做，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咯。掂碌蔗。偉哥，蒸排骨用邊個位置先滑溜啲啊？梗係用你呢個位置最正斗啦。咁點區分啊？蒸排骨要撈咗再入味，就入到味先撈啊。如果唔係咁整，就卸油卸汁。呢幾個步驟千祈咪搞錯。如果唔係蒸出嚟又老又柴。蒸嘢嘅話就首選係前排。前排個排頭呢，佢係會海綿骨嘅，即係咬得爛嗰種。中間呢度呢係扁形嘅，我哋叫蔗渣骨。攞刀斬佢嘅時候呢，係斬得碎嘅。最緊要就係排尾嘅位置啦，有好多軟骨，死身會非常之香。如果中排嘅話，骨呢係圓嘅，佢係鞋口嘅。咁呢啲排骨呢，蒸起身就冇咁爽滑㗎啦。嗱，咁市場買翻啲排骨就斬到2指闊啦。咁如果你想去快熟嘅話呢，你斬1指闊就可以㗎啦。咁你排骨就個個摸過晒啊，肯定有啲邋遢㗎啦。咁我哋洗一洗佢先。嗱，咁我哋俾多啲生粉，俾啲水。咁有人問啦，如果我一個唔好彩買到嗰嚿骨特別腥嘅，咁點辦呢？咁樣嗱，如果係咁嘅情況嘅話呢，生粉係唔夠嘅。咁我俾少啲鹽，利用鹽嘅滲透壓呢，將佢裏邊嗰啲腥味呢壓出嚟，就咁洗佢。咁啊，利用3級吸附能力呢，嗱，將啲雜質呢表面啊，仲有啲灰塵啊吸出嚟。嗱，就咁樣重複洗佢2次就得㗎啦。就咁樣洗到佢呢仲係粉紅色嘅，千祈呢就唔好似酒樓咁樣啤水啤到佢白晒，咁就乜香味都冇晒㗎啦。洗咗2、3次嘅排骨呢，記得攞廚房紙或者廚房布吸乾佢多餘水分。整排骨你唔想佢卸油卸汁，第一3分一定要多。你唔想佢又柴又老嘅話，一定要撈好先再入味。俾大量嘅生粉，1斤骨就10克生粉，再俾新油，跟住呢撈勻佢。撈嘅時候呢，我哋用隻手呢一路揸佢，俾啲外力佢，一路旋轉個方向，一個方向咁樣撈。嗱，一路撈呢，我哋聞到新油香啦，佢打入啲骨裏邊度。第二，啲骨會迅速起膠，啲骨一起膠呢，證明呢佢蒸起身呢就唔會發柴啦。排骨搭配咩食材一齊蒸嘅話，佢調味都唔一樣㗎喎。首先俾大量嘅蒜，蒜呢對排骨嚟講呢係有強大嘅劈腥作用嘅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廣東人嘅浪漫啦，西城嘅黑山欖角。大量嘅欖角碎之後呢，我哋仲要俾翻少少薑粒佢，因為搭配魚仔去蒸排骨嘅話，薑呢可以有效提高佢食味。唔食得辣嘅話，可以俾少少嘅小米椒。重點嚟喎，排骨蒸魚乾啊、蒸銀魚啊、蒸鹹魚啊，呢樣嘢係提高成個菜食味嘅主要關鍵嚟嘅喎，就係泡椒啦。落泡香味呢，可以令個成個菜食味呢增添風采嘅喎。成隻放落去，利用個香味呢滲透落啲骨度。呢啲所有材料呢，全部都真香嘅。點入味呢？糖做底味，蠔油呢係提鮮嘅，俾少少美極醬油去提高佢成個食味，同埋呢要調一調啲顏色。如果唔係蒸出嚟呢，就白賴晒，唔好睇嘅咯喎。戴好隻手套就撈勻佢。同樣手法，我哋一路撈嘅時候呢，隻手呢要俾啲外力佢，等啲味料呢入一碗排骨裏邊度。嗱，呢種先撈後入味嘅方法呢，會比你傳統做嘅方法呢要醃多耐啲嘅時間嘅。
正常嚟講，我醃10分鐘，咁我哋今日咧就醃佢15分鐘。趁住我哋醃排骨嘅時間咧，我哋準備一啲銀魚仔，俾啲和暖水，千祈就唔好滾水吓。咁啊浸佢咧，大概10到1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因為銀魚類嘅呢啲魚乾仔啊，你浸得耐嘅話咧，會影響佢成個食味同埋個肉質噶，就係為咗浸軟佢嘅啫，唔係為咗發大佢。醃好個排骨咧，平鋪落去碟度，盡量咧就唔好搭埋一齊，令到佢受熱均勻。將浸好嘅銀魚仔鋪翻上去，記得啦，揦一揦水，唔好水汪汪咁車落去啊，會影響排骨嘅品質噶。咁就滾水落鑊，蒸幾耐咧，就睇你嘅排骨斬得大嚿定細嚿啦。細嚿嘅話10分鐘得噶啦，大嚿嘅話可能蒸多5到3分鐘噶。非常鮮味。嗱，排骨咧用呢個撈過再蒸嘅方式咧，蒸耐咗唔會柴，而且食起身嘅話又香又滑，仲有佢吸收銀魚仔嘅味嘅話咧，配合起身嘅話非常之開胃。由於咧呢隻銀魚咧佢係淡乾型嘅，鮮味為主，所以食落口咧係唔好鹹，空口食都冇問題嘅。學識咗馬上試下啦，甜谷正。話花甲炆雞，啲花甲未焯水，啲雞又未撈，你搞咩啊？花甲焯咗水咪唔鮮啦，你雞撈咗咪會鞋噶嘛？咁樣整出嚟啲花甲成口沙，啲雞肉又唔滑，盞膠噶咋？嗱，盡量揀大隻啲花甲咧，咁就有肉食啦。嗱，盡量揀呢啲起晒金邊嘅，呢啲咧沙就比較少，啲肉就比較鮮。嗱，花甲咧本身好乾淨啊，但係表面咧有陣潺喺度嘅，我哋俾少生粉，再加清水。去撈佢，咁樣摩擦佢，等佢表面陣潺咧，洗走佢，咁就乾淨衛生啦。嗱，洗乾淨嘅花甲咧，直接當水落鑊，再俾啲薑，大火煲滾啲水去，大概飛佢1分鐘就可以噶啦。佢完全開蓋之後嘅話咧，嗰啲花甲咧就靚仔啦。你發現咧唔開蓋嗰啲咧，裏邊咧要麼就死甲，裏邊咧全部沙嚟嘅，所以啊，你飛水啊，先至唔會食到成口沙噶。嗱，準備個蜜漏咧，保留原湯，花甲咧放入純正水裏邊，咁樣咧唔單止可以洗走多餘嘅沙，我哋仲要咧搣走另一邊嘅蜆佢，令到咧佢藏沙嘅位置咧減少，食起身咧就方便好多啦。嗱，今日用到咧鬍鬚雞，大概咧8-2日左右夠晒身噶。呢啲雞肉咧佢唔會太韌，但炆起身咧又夠爽滑，皮下脂肪咧唔算好厚。我哋洗乾淨咧斬咗就唔好再洗啦，大概斬到1指闊。嗱，我將啲雞咧簡單醃味先吓。嗱，呢啲春子咧留翻嚟滾湯，我哋俾4到5克嘅鹽，有鹽必有糖啊，俾4到5克嘅糖、胡椒粉、生粉、花生油撈勻佢。嗱，撈雞同醃雞嘅時候咧，我唔建議落生抽啊，因為我唔知每個家庭咧生抽嘅品質去邊度，立亂落嘅話好容易發酸嘅喎。醃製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不斷揸佢，要揸到咧開始起膠啦，開始黏手啦，咁啊證明咧撈低啲雞夠滑啦，留起備用。嗱，熱鑊冷油，將醃好嘅雞倒落去，記得攤開佢，先唔喐佢住先啊。一面咧煎香咗啦，我再反另一面。嗱，一定要煎到咧兩面金黃咧乾身，咁啲雞炆出嚟先靚嘅喎。嗱，反轉另一面之後咧，我哋放薑、蒜、廣東米酒。嗱，煎到兩面金黃啦，我哋放埋啲花甲落去，俾少少蠔油提鮮，生抽調色提味，將啲醬汁咧兜均勻之後咧，暫時出鑊，留起備用。嗱，浮皮咧，我哋預先喺度溫水咧浸開佢，攞碟揸住佢，大概浸佢半個鐘。嗱，浸好浮皮咧，記得揸乾水分佢，咁樣咧先好入味、好索汁嘅喎。將浸好嘅浮皮咧進行改刀，大概切到咧佢雞肉大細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屋企有條件嘅話，準備一沙煲；如果冇嘅話，學似我咁淨係用隻鑊，將浮皮倒落去鋪底。將炒好嘅雞同埋花甲倒埋落去，再倒入我哋熬過嘅花甲湯，保持大火煲滾，就咁簡單咁樣放少少砂糖去和翻隻味，因為已經落咗好多醬油喺度啊，夠晒鹹噶啦。重新煲滾之後咧，放埋啲芫茜葱落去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咁樣處理個花甲咧，唔單止冇沙，雞肉咧就算用湯滾過都一樣咁滑溜，而且豬皮咧吸收晒咧雞肉同埋花甲嗰種鮮味，真係從脷根鮮到腳趾尾噶。嗱，簡單易做，學識咗就馬上試下啦，甜谷姐啊！